邊都轉唔夠位啊！跟住你仲要係睇下張相幾大。喂，唔會轉嘅喎，都唔會摸住抹嘅喎。你話有 bug 嘅咯，之前話。而家都唔修復好。我俾人秒咗。係啊，唔係。我先溜了。这对吗？放工嗎？我知道哦。救命啊！今日我哋喺 miss 睇啦。你要 cover 我，香港呢邊咧個個都請晒㗎。你唔好去啊 Andy，你唔可以出事㗎。佢話個個啦，唔知即係個咁咧打唔到。個個啦，咁樣可能仲有。你想一打五，我知你聽到啦。佢想一打五啊，條病。最見到好多人。芝麻筋。 14000層心啲講一打唔係輕鬆。佢話：如果冇去嘅人咧，佢就嗌我去㗎啦，翻工㗎。大家都別玩了，我唔俾我食嘅。搞掂，走佬。對面嗰隻射手，對面隻射手同隻法師係咁喺後邊瘋狂 A， 跟住我一嚟3條一定要衝過嚟揾我。 你雞血啊你！3萬1。3萬血。你知唔知好戰者有12%度嘅生命咧？報咗你2200啊！你呢個係做咩啊？你攞呢個，但係你冇下本細路仔。咩啊？你咪當5%額外加城市力咯。我企喺度啦，我唔喐啦。嚇？咩啊？媽的，打我！冇啊，冇去咗。阻住我！喂！我死啦！喂！一招大劍飛埋嚟，我唔放過你㗎，點解？係啊。俾猜俾猜。有阻住我哋玩心之光派對啊！真係。喂，佢哋要跑嚟揾我嘅喎，我可以講咩啊？可以揀嘅。爽角。個出嚟望住我先嘅。佢哋因為佢哋可以殺嘅就得你啦。大陸仔做唔到，佢會。冇啦，佢哋冇射手係爆唔到㗎啦。我要玩啫。因為佢唔係我有手卷㗎，叫佢揾埋做嘢㗎。但都冇人清兵。我係交俾佢屌。冇人清兵。揾溫泉行下點啫。會有點玩啊？冇人清兵。同埋佢係咁都打死我先，我想我對面。咪同佢講咯，咁佢唔識做咪做兩個鐘咯，做得先做一次咁。喂！你過分咗！你做嗰啲乜嘢啊你？你好似過分咗！安全游水啊！好似放乜神子對我。啊屌！撐 A 咗下添。放佢出嚟啊！我講一下維哥死咗。夠！你哋唔好講一下2000幾傷。我唔會出事，我坦克引擎。你哋唔會出事嘅，得翻一個弱小無助嘅喺度。嚇？OK，你睇住薩馬拉啊，佢疊滿咗啦。好啦，拜拜。佢殘啊！點解隻兩可能打我咁痛嘅？哇！佢呢個逃跑計劃。
我唔理啦，屌你真係。我覺得我燒咗定係燒得死佢哋。殺咗佢啊！幾好，唔好俾佢掂啊！我俾佢笑。唔好俾佢有遊戲體驗啊！我冇遊戲體驗，佢哋都唔可以有㗎。喂，嗰啲咩？點解後面未打完嘅？係咯。我呢啲秒咗。非常好。你喂對面 A.D. 24個人頭啦，冇人頭啊！咁樣嘅咩？而家啲嘢？我都話對面隻 A.D. 對面隻 A.D. 喺度狐假虎威咯，佢哋嗰啲仲衝過嚟揾我先嘅。我要點個 C.C. 減到10秒內先大嘅。冇人清兵咁樣。你唔好殺咗人咁快先得㗎，有人清兵。等我清呢波咯。我呢個燒死人可以。佢哋唔想清兵。22秒一招大嘅，我要靠食嘢接快個心臟先。靠食嘢接快個心臟，有冇可能？我清兵啦，係啊，唔好搞事。唔想清兵啊！唔想清兵，唔好清啊！哇！有唔清？我疊光。哦，救！啊，救我啊！你睇我條血條黑緊晒喎。你而家幾多殺？2萬次。我啱啱先追到你5分鐘前嘅進度32000。搞掂隻薩文拉佢啊！佢俾我咬死佢咯。非常好。我出咗呢個可能佢冇藍。再減少少體型先。我冇法睇啊！要嚟揾隻雷歐拿高收。我冇法睇6000幾層啊！哇！有一個點解有作弊？我要斷體啊！我要斷呢個 CD 啊！我清咗兵先，以防出咩事。20秒一招大都唔夠快，我覺得。3秒一招大。哇！起碼近。叫佢洗兵先。係啊，俾佢洗下先。等下洗兵先。開咗大轉得唔得啊？救命啊！ A 下級成1000幾。啊！你確定佢係清兵定清咗我去？有冇計啊？我1700公咁計。1700公。哦。但係我覺得你魔轉物，你出埋峽谷製造啲會仲痛嘅。冇用啊！我就寫佢係唔會轉嘅喎。佢唔係生命轉魔攻咩？魔攻轉唔到蜜攻啊嘛，就係嗰個。啊，嗰個唔得啊！峽谷製造者嘅發嚇到賴屎佢哋。好撚大啊！呀，坦克勁，冇坦克引擎。你有嗰個心光之星已經好撚屌啦！唔出峽谷嘅。我出峽谷太快打死佢哋啦！
我見到邊個攀佢一下冇血啦，我得乜？我冇魔其實我想講我打到。你而家有啦。我而家先 Q 睇下幾長先。你睇夠唔夠收先講我係擦傷我先。你應該喺呢度唔好再企嚟我啦，真係你老闆。哇！我喺中場睇下得唔得先？我唔得，好似去到呢度。我斷到生命。嚟睇嚟，我知啫。你而家點解 end 咗成條5萬血血啦，已經去到。 5萬血仲要啊！清兵啊！揾日，我追到你咯，我都5萬血喎。佢哋唔想清嘅。 廿隻嘅， 5萬血啊嘛啲人，佢知我你睇眼我得1期啊嘛萬，咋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哋唔好你清唔切兵咁樣。清真係冇諗住清喎，感覺係。係啊，佢係咯，我唔係咯。唉，俾阿維嘉清下先。我直接企喺中間，我企喺你哋中間。佢企喺我哋中間，好咩？我幫佢擋住啊！你幫我哇，吞錯人，太大隻啦！太大隻，話說呢個嘢一下級1500血喎，得幾多啊1500血一下級。 ？1500魔法攻擊。上面叫我哋唔好投添喎。上面有呢個，都會打得贏。叫我俾佢洗兵添喎，仲要。問題係佢要洗先得㗎，佢又唔洗。佢哋唔使用咁得閒喺度揾我嚟殺。又嚟啦！又有人拎咗温泉。喂，温泉唔打我嘅。我完全唔打你。喂，我呢個觸發到嘅喎。嚇？我呢個你見到佢有加油減啊？温泉係觸發到嘅，温泉係。有人 A 你有加油減喎。我最後先整嗰個。啊！你血扣啦，一半啦，一半啦。哦，得。好大頭佢喎。雞仔啊！雞仔啊！唔好瞓。喂，過嚟轉啦！大家都好買佢先。咁但係佢因為人單人口排晒到咯。唔大佬。雞仔。我講嗰啲人仔啊！唔好咁快殺 AD 先，佢仲要轉㗎，負責。哈人瞓下先。嗰隻 AD 攰啊！冇事冇事，我準備隨時帶你。等先，有啲唔對路。我斷唔到全級血㗎。我6萬血嘞喎。 好煩啊！我可以歌佢未？而家幾多層？你可以講睇唔到咩？佢嗰個幾多層？你可以講未？喂，冇得再斷 CD 嘅，點解？ 50層係最多冇得斷嘅。 50層係最高。係斷體最多50層。專登打佢。原來有上限㗎，斷體係。哇！你個打一隻其實1萬血。你6萬血我點玩啊？你點玩啊？打你一半血都打成分鐘都未打到。電到 CD 可以係咁食18秒啊！而家一大。
救命啦！又望我啦！我揾嚟幫你。我先溜了，再見。他媽的，次次見到我發我情吞咗佢咁，啦。如果好似唔知每秒回1000嘅話，可以我幫你擋住安全咯。。媽的，次次見到我發情一樣。回咗22萬血，係啊，點解唔出鬼索嘅？可以觸發幾次？係喎唔記得咗呢家嘢。我諗唔到有咩裝可以轉鬼索啊！其實係我對鞋轉鬼索就會俾佢 CC 到死。秒咗隻手咪拉去。幾萬血啊！你接到節目組就講咩？救命啦！啊？人啦，得我瞓就住啦。你殺晒我哋咩幫人？兩餐我好攰啊！唔得，唔可以 A 兵。算啦，鞋換咗佢啦，鞋換鬼索啦。佢都真係黑血啦對手。幾多血啊你？我已經我遙遙領先你喎。佢哋又冇人清兵嘅喎，屋企又要我咯我翻屋企先都係。搞錯啊！唉，可唔可以手價？叫佢走啦，叫佢清兵啊！一呢唔係啊，另一隻度唔知有做咩啊？乙女同日女。人類同乙女喺度互毆。喂，點解佢先得8000層嘅？我知肉包咧，姜包佢單落佢都唔識嘅喎。揾完撐好耐喎。算我識兵指數。我放棄同人哋打交，我覺得。清兵係加速緊遊戲結束。姨媽間，別再上我啦！ 21層太硬勁，黐線嘅仲咁得閒喎，感謝有你，反打氹啦！未啦嗎？好似完咗咯，佢30秒嗰隻。完咗，3秒咯，唔想清晒所有人。不要啊！我9萬5啦我都。我差少少10萬咯，佢係咪要咁樣做？教你咁樣做你，我過唔到10萬血啊，零 feel 啊！有隻巨型生物。 10萬嘅你點話嘅？但係我要檢過對面3隻。